咁歡迎翻到嚟我哋 Daily Question 嘅系列啦。咁今日就講一條 IAL 嘅數學啦。咁睇翻呢啲 integration 咧，份數嘅，咁其實都係要試一個 approach 嘅啫。partial fraction 啦，咁就應該唔係啦，因為佢下邊嗰個分母根本就冇得 factorize。咁跟住就係 integration by part 啦，咁就應該都唔係啦，因為你 integration by part 嘅話咧，你係需要兩個嘢咧，即係 D 完之後咧係會出到類似嘅嘢㗎，或者 in 完之後，咁係好明顯係唔得嘅，因為一個 E3x 一個係 E to the x，咁所以就第三個啦 U substitution 啦。咁呢一題咧就似係 U substitution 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試下先。咁唔得嘅話就再翻轉頭。咁會濕乜嘢咧？首先就最直接嘅 U sub 通常就濕一個唔會就咁濕一個 E to the x 啦，濕多過一個 term 啦。咁所以就濕 U 度一加 E to the x 啦。咁唔得嘅話咪再試咯。咁記住大家 U 濕完之後，最緊要係咪就係寫翻 du 係乜嘢咧？咁呢邊 differentiate 一次，跟住右邊都要 differentiate 一次啦。咁所以咧，右邊 differentiate 出完咧，應該就係 E to the x，但係咧就仲有個 dx 嘅，因為呢個係 chain rule 啦。咁我哋 with respect to u 噶嘛，呢個 differentiation， 所以如果你 differentiate E to the x 咧，係需要出翻個 E dx 出嚟嘅。咁所以換言之嚟講咧 dx 咧就等於 du over E to the x 啦。好啦，咁所以而家條 integration 咧就變咗做E to the 3x over u， 然之後 dx 咧變咗 du over E to the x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呢度可以 simplify， 咁佢就變咗 E to the 2x over u du 啦。咁好似都係棘住咗喎，咁但係原來唔係㗎，因為 E to the 2x 咧其實咪就係u 減翻一嘅二次方咯，因為你睇翻 u 減一咧，其實就係 E to the x 啦。咁所以 u 減一嘅二次方咧，其實就係 E to the 2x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而家條 integration 咧，其實就已經變咗做一條好簡單嘅 in terms of u 嘅 integration 啦。咁剩低落嚟做嘅嘢咧，你就必須要先爆開佢嘅，因為咧而家個分母係得翻一個 u 喺度咧。咁其實你爆開佢完之後咧，你就好輕鬆咁樣可以將佢拆開做三嚿嘢啦。咁所以翻過嚟 u 二次減 over u 減二 u over u 加二 over u du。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好簡單啦，係乜嘢咧？咁呢度變咗 u 啦 ，integrate u 咧，咪就會出1 over 2 u square 咯。咁跟住呢度拆咗個 u 啦，咪出個2，咁咪所以 integrate 2咧就係出2u啦。咁跟住最後記住大家1 over u 咧就係出翻 ln u，咁唔好唔記得要寫翻 integration constant 就係加 c 啦。